咁而家過馬路啦。有喵喵唔知咩，有個喵喵食。呢個就係麥當勞博物館咧，咁咪要俾錢入去麥當勞博物館。咁我又唔會俾錢入去咯，因為人哋話好細嘅，即係咧行20分鐘就行完。呢個麥當勞博物館，麥當勞叔叔同我買快遞，小哥，小 B。周一閉館。要28蚊入去都可以嘅，28蚊又唔係太貴，有套餐有餐食，但我又冇乜興趣咯。嗱，而家我就要揾到間咩啦？呢度都幾靚，因為呢度咧係一個文創區，所以都幾靚。應該係前面嘅樓梯入去。今日閉館，今日年29嘅閉館。今晚就回來。我今晚就回來。好，等我去呢個，睇佢有冇海鮮。呢個叫 A Park， 即係佢就係住係一個市集咁樣。咁我就係一個市集嘅啫。呢隻大貓貓。佢有教你點睇一條路咁樣行，呢個 A Park 紅磚小鎮。啲人話嗰度都有啲難揾嘅，睇下揾唔揾到佢。哇，都好得意啊！不過就冇開咯。好多都散晒，得返呢間開。水牛奶都似謝謝地皮啊！幾得意啊！下次同你嚟過啊！等啲鋪頭開。今日就慘啲，呢度全部關機。我都好似唔係嗰間嘢。究竟係邊樹嚟嘅 ？L1 L2。升降機友好電梯。搭上去 L1，呢度係地下。今日我哋嚟了北山蛋嘅地方，呢度係了北山蛋，仲有末日花園。Let's go！ 我真係要去花市揾啲人流有人流嘅地方啲。其實呢度幾得意嘅，just OK 喎。我覺得可能佢都係冇開，不過算啦，佢哋逛下都幾得意。好似我哋嗰個嗰個咩樓啊，咁樣咯，都幾搞笑。呢我哋個美荷樓喎，似美荷樓。我今日個國內咧，即係新年對佢哋嚟講好緊要，全部嘢都唔開。我連個門口都未見到。呢度有扭蛋咯，俾你扭蛋。哇！就呢隻貓貓博物館，嗰度都有隻貓貓，我睇下先。貓貓博物館，一隻大貓貓。
咁即係可能都未必開咯。扭蛋，咦？又係街機喎，俾你打。呢部鋼琴可以彈，我真係得嗰部鋼琴，掃一個交一個好。呢部琴係彈得嘅，真係得嘅。哦，但嗰間奇怪了，我又揾唔到。咦？環宇長橫店，冇啊！環宇長橫店有冇？係唔開嘅。哎呀，仲話開緊嘅。環宇長橫店已經拜咗拜啦。今日係失敗，咁我去睇到咧。其實下次我都係真係想嚟下呢度，質素 OK 啦。睇下先，呢度裝下先。都好 OK 啊。下次，咦？有黑色麥當當喎，影下黑色麥當勞人。我有走呢。咁我哋下一站就去福田嘅市集咯。總算嚟過啦，一個冇開嘅商場。環宇小鎮。下次我要嚟呢度再反下先。啲扭蛋同香港一樣，冇乜特別，一排扭蛋。佢有隻超級巨貓貓，你鍾意嗰隻咧？超巨型貓貓。好啦，啲鋪頭全部唔開啦，我要撤退，走得。Let's go， 走人。對面有盒馬嘅。但我都發覺去返福田嗰邊好啲。而家咧差唔多咧，呢度咧係福田與深圳灣中間梅林路。因為夜啦，驚啲朋友唔開，去返福田嗰邊食飯啫。好彩要幾蚊搭車嘅，而家時間就浪費咗少少。俾啲闊烈嘅嘢你睇下。Let's go 回家。